Mic check 1 2 3樣，我哋24尾嘅。有冇咁好戲？即係 movie review 時間啦。今日我哋要講嘅戲係咩戲啊？肥德寵先生，德寵先生，阿蛋哥嘅德寵先生 ，Amy Lo， 冇錯。鄭阿鄭佢 DJ，so good，入阿鄭。so good。德寵先生講嚟聽下。德寵先生冇其實佢個 storyline 就幾簡單嘅啫，就係蛋哥飾演一個即係孤僻嘅老人家，住喺個鄉郊咁樣。仲有 Fish，shout out，做個女，係 Fish， 同埋J 風 ，J 風最 mellow 嘅一個演員，最 mellow。喂，你冇咁樣講。爸爸嗰度，我哋已經好想我去紐西蘭啦。但係你係俾佢過喎，呢個 J 風，佢似啊，佢係呢啲。你冇咁樣搞啦，我唔開心㗎。係啊，其實啲狗嗰啲我都安排好晒㗎啦，我哋可以帶10隻過去。好撚好嘅，好撚好。其實如果遇到呢啲男仔咧，你個女仔都 say no 嘅話咧，所以你注定所以個戲入邊 Amy Lo 係好 ungrateful 嘅一個仆街，係好笨。唔係 Amy Lo 啊，個戲入邊嗰個係好笨實嘅。其實個故即係冇可能唔應承嘅。冇可能啊！屌你錫撚到咁啊！錫你錫到咁，又有錢又愛你，又俾你帶10隻狗，即係佢個 shelter， 即係講 Amy Lo 自己有個 shelter 嘅，就照顧即係收啲流浪狗，捉啲即係。跟住幫佢絕育，即係嗰啲 shelter 大家都知啦。咁佢個 storyline 就係蛋哥飾演一個好固執、文室，類似嗰啲阿叔，獨身嘅老人家，離咗婚，係啦，老婆同人滾，係啦。咁跟住就因為咁樣就即係其實就睇唔開，諗住自己度㗎啦。點知俾隻狗就即係救翻咁樣第一次。講呢樣嘢咧，我睇呢部戲，哇 ，OK。都會咁做嘅啲人，咁啱嗰日聽我老婆佢個 friend 傾偈，又係去撚到極點灰，差唔多要去㗎啦。隻狗又望撚住佢，冇撚走啊你。係俾隻狗救翻係嘛？2次。所以絕對係要愛護 crazy 咯，即係動物啦。你個 pet 咯，你個 pet。係啦，千祈不能虐待。如果唔係我見到你，我真係會當街打柒你，唔係講笑。唔係虐待冚家鏟嘅。就當街打柒你。冚家鏟嘅真係。你唔好俾我知道我。一定打柒你。但係點解你覺得啲人會虐待咧？肥，如果虐待嘅話，心理變態啦。一係就好 high，佢哋覺得好玩，即係唔當佢哋係一個生命咯。咁你就即係自己細個好細個嗰陣時都有試過，即係可能大力啲整啊。但係你只要見到佢痛，你會心肉赤㗎嘛。虐待係你佢唔撚驚報應嘅咩？屌你！我諗佢哋就未，可能係就未識諗咯，可能。即係我哋而家就嚟2蚊搭車咧，就會知道咩係報應。都唔係就你2蚊，即係而家講緊，即係29幾歲都大人啦。係冇理由咁冇愛心喎。係咪先？你即係嗱，唔中意話唔中意有幾？係唔中意你避開咪得咯？係咪先？唔中意你行開咯。嗱，我問心啊，我未去到爭，我唔爭嘅。係 cute 添，但係我唔會。你唔係嗰隻，我咪呢隻嘅。但係去到虐待就好撚過分。好撚過分㗎，係咪要打？係咪要打？一個玩細路，呢個虐待呢啲要入去搞一搞嘅。係咪啊？搞佢啦，係咪？攞啲牛油喺個屎忽窿嗰度搞佢，唔好牛油，直接喎。直接硬懟咯，仲喺度牛油咁 nice， 喺度玩啲好舒服㗎。點算啊？梗係唔得啦，益咗佢。係咯，點解呢啲其實黐撚線嘅啫？係我哋就唔知佢哋咩心理啦，我哋亦無謂分析。德寵先生就係因為隻狗隻狗救咗佢，咁佢就其實有啲嬲嘅，即係屌你搞我做乜救我啫乜。咁樣開始啦。另一方面就係咁佢就係 Amy Lo 因為一個 shelter， 咁就因為隻狗令到佢哋兩個本來就唔係好妥大家嘅，因為隻狗成日跟住阿蛋哥就覺得做乜嘢啊？咁煩啊！隻狗係啦，咁就因為呢隻狗就令到蛋哥對流浪狗有少少改變咗，而亦都因為 Amy Lo 嗰個角色咧，開始就由好唔中意到OK 啦接受，然後咧就做埋狗義工。咁呢套戲咧其實有幾樣嘢想講嘅，我覺得嗱 little bit 貪心咗啲嘅，我覺得即係如果佢可以將個戲嗰啲戲嘅線咧縮翻少啲咧，集中啲。喺蛋哥度咧，我覺得仲好睇嘅，因為蛋哥真係相當出色做得。但係唔夠集中咩？你覺得都差唔多集中？我覺得佢導演想講嘅嘢太多。例如佢想幫一啲好 hardcore 嘅義工發聲。因為好多 hardcore 義工咧係好極端嘅。即係
好似 Amy Lo 嗰啲，就哇幾夜都要去救喺個角色裏邊啊，幾夜都要去救啊，報幾日啦，跟住然後上嚟領養又審呢樣審嗰樣，又唔俾人領養啊，你冇裝個槍唔得，放養又唔得。嗱，我唔係評論佢哋乜嘢，我個諗法嚟嘅呢個係，所有嘢一去到極端咧，就等啦喎，就你自己諗下點解要去到咁極端咧？每一樣嘢都其實其實我覺得你都有權講呢樣嘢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識你到而家，其實你好撚中意 pets 嘅，即係狗同埋貓你好撚中意撲街。係啊，我係嗰啲咯。係啊，你勁撚哇聞啊！佢啱啱領完屎，我都照爭啲會懟埋。第一對哇屌！我好撚誇張，係我老婆都好中意狗嘅，但係我女中意貓。係啦。咁所以因為我自己本身都有接觸過。我亦都做過幾次唔同嘅慈善啦，幫無手啊，幫其他即係咩查理貓啊屋啊嗰啲，即係捐款我做過2-3次啦。大飛上次嗰隻一夥，我哋亦都捐咗，即係籌咗30萬俾佢哋啦。即係所以唔係話佢嗰幾個組織嗰啲義工啊，唔係，而係我係親身即係真係有接觸過唔同嘅義工，然後真係發現係有一啲係好極端嘅，而多謝你哋，即係咁錫小動物啊！不過即係我都係想講嗰句，其實可以放鬆翻啲 chill 啲，即係大家都係想流浪動物有個好嘅歸宿，有個家啫，唔需要即係太極端嘅，我覺得就係咁嘅啫嚇。OK 明。咁佢套戲係想幫呢一隻咯，呢一隻極端嘅義工講少少嘢嘅，我知嘅。即係 Amy 都其實想做呢個角色。係啦，咁如果唔係佢點會話個 shelter 20幾隻？追風話：我問咗爸爸可以帶10隻佢都得，咁你都唔要，咁即係極端啦，係咪啊？你接觸呢啲咁嘅人有冇咁靚嘅咧？未見過嚇，通常咁極端冇咁靚。通常都係歪歪地㗎嘛，單身啊，年紀有翻，即係咁講，係通常都因為佢哋冇時間去打扮㗎啦，冇㗎啦，冇時間打扮。當然啦，有啲係真係一個 calling 嚟嘅，即係香港有幾個好幾出名，即係本來做嗰個最出名啦，做空姐做到最頂級嘅，即係最高級 senior，跟住開始即係接觸到原來流浪狗做下辭撚咗份工，跟住越搞越大，喺元朗好撚大個狗場做下賣樓。賣撚晒所有嘢，就係為咗啲流浪狗。哇！呢啲係 calling 嚟嘅，我覺得係，即係佢突然間有個使命啊！我有個使命，我要救咁多咩？呢啲係菩薩嚟嘅，我覺得 OK，冇完全勁嘅，我覺得係啊。咁我唔知德重先生係咪想有呢個？想知多少少呢啲流浪狗咧，佢咁樣領養啦嚇，即係佢啲街嗰啲人領養。咁如果啲人想收養咧，佢都會俾嘅。佢又係話有好多。有好多組織做嘅呢樣嘢，咁極端嗰啲就係佢哋點解會咁講？就係好你想領養啊嘛，你要知道你屋企係住邊度㗎，可唔可以養狗嘅先？如果你公屋我唔俾你㗎，咁如果係村屋俾養嘅，咁你有冇裝好啲門啊？咩貓我哋就一定係要有貓砂網啊，即係擺個氣啦，係啦，你唔可以俾佢跳到出去啊嘛。咁你有冇做好呢啲㗎？即跟住你做啲乜嘢㗎？即係佢哋會叫做家訪啊。好，就算出咗領養俾你領養咗啦，我可能2個禮拜嚟睇一睇佢啊，睇下你係咪真係照顧佢啊？係啦，即係佢哋會咁樣做，which is good 嘅。都 make sense 嘅。但係咁樣做就令到好多人卻步嘅，即係本來我想領養，呢樣嘢好撚難。但都唔係嘅，如果你問心無愧嘅，真係好撚難。如果你真係中意，即係。佢哋咁愛啲流浪即係浪啦，我哋叫咁愛啲浪。我點知俾咗你之後，你會點㗎？佢哋一定係遇過好多出咗領養，點知打到撲街咁，佢哋唔忍心，所以就寧願定一啲咁嚴格嘅規矩都未定，係咁所以咁嗰啲人攞完之後唔使錢啦 ，of course。要俾翻針錢，通常即係譬如佢哋救咗啲浪，如果通常好嗰啲係會俾翻嘅，即係譬如醫可能有啲咩烏蠅蟲啊，或者隻腳唔知咩嘅，但係睇醫生睇翻好。咁如果你即係想幫嘅就自己俾啦。你睇咗幾多錢啊？俾翻個即係 charity 咯。charity 咁可唔可以俾多啲啊？可以，絕對歡迎。
10萬，我要絕對歡迎啦，因為佢一個梗係啦，絕對歡迎啦。係啊，咁通常都會咁做嘅，即係應該咁做添。係即係你咁，如果你話冇事冇幹、冇事冇幹嘅隻貓仔狗仔冇事冇幹健康，咁咪其實5皮8皮走唔甩㗎啦。都買咁2-3千都得，即係我覺得1000幾百都得，冇所謂嘅。咁即係問清，其實最好問清楚啦。如果出領養嘅時候，你問清，喂有冇咩費用㗎？使唔使俾翻佢睇醫生啲錢啊、針錢啊、藥錢啊，定係我捐即係？幾多錢就 OK 啊？大家問清楚講清楚，費事誤會啊嘛。嗱，如果啲人真係中意狗咁講先啦 ，OK？ 有呢啲咁樣嘅咁多個浪浪 ，right？ 屌你諗下點解唔領養呢一紮人？但係都要買啊！30萬一隻靚嘅狗咁樣咧，個浪浪都好撚靚嘅啫。你睇嘅靚同我睇嘅靚唔同啊嘛。即係我要 Benz。係咯，我中意揸 Civic 嘅啫。咁 Civic 係咪好車？係好車啊。咁 Benz 係咪靚啲啊？各花入各眼啦，即係咁啫嘛。狗即係唐狗，我覺得唐狗好撚正㗎。right? 又健康，又你要俾乜佢就食乜，完全唔會病嘅，又乖。咁但係有啲人係真係中意 Labrador， 即係拉布拉多溝 Poodle 咁樣又哇真係得意啲啊！嗰啲就冇流浪狗㗎啦，嗰啲狗就冇少啲，唔會流浪㗎啦。嗰啲通常而家香港有嘅，即係我哋睇好多嗰啲 IG page 㗎嘛。咁嗰啲係點嚟咧？一係就繁殖場。繁殖咗攞去寵物店，但係冇人買或者冇人買，咁佢通常3個月攞出去，細隻係實多人中意㗎嘛。開始到8個月啦，1歲啦，咁1歲就好難賣啦，好難拉啦，係啦，咁佢就變咗可能係interesting as fuck 去咗嗰啲咁我唔敢亂講，你都熟喎呢樣嘢，阿飛即係又整個譬如我唔知係咪佢哋咁樣啦，但係我聽翻嚟好多都係有咁嘅做法。寵物店佢賣唔到，咁就喺開一個類似我哋係拯救，當咗佢係浪浪，所以咧有某啲組織咧，佢啲貓啊狗全部都係名種嚟㗎，而係有乜可能有呢啲貓同狗係多到咁？即係講緊60-70隻名種貓，因為賣唔撚出，可能係咁嘅原因。咁我都 make sense 啊！你咁樣講完之後，咁嗰啲咧就有啲附帶條件嘅，去嗰啲地方領養，即係你唔係話乜嘢都唔使就咁攞走，唔係嘅，可能先要俾翻佢嗰啲醫藥費啦，頭先講啦，然後可能係要你一定要翻嚟幫襯我買某一啲嘢，譬如佢食嗰糧，佢用嘅其他用品，你要翻嚟幫襯我買 support 翻，係啦，可能係有咁，但係我唔夠膽講佢哋有冇係咪有啲咩背後嘅操作，我唔夠膽講，但係有即係幾特別嘅就係有好靚名種嘅貓狗領養都有嘅。Interesting，翻返去啦，阿蛋哥。Amazing， 我覺得蛋哥演出做得好 ，Amazing。我哋上次請佢上嚟傾偈都真係有嗰句講嗰句。係啊，部戲唔係去到好撚 amazing，唔係你跑得出。It's OK，跑得出。但係蛋哥做得好，真係好好睇啊，好睇。係，所以我想再多啲添，我想睇多啲蛋哥。係啊，同埋我哋都嗰日傾偈，佢好少做呢啲咁樣嘅角色。佢未做過，第一次。咁而佢係真係又係3穿7個關。跑贏嘅，同埋蛋哥以前係幾撚串㗎嘛，好似佢自己都講，好撚nice 嘅人，好 nice，佢思考好敏捷，勁快，佢選擇用 nice 嘅態度呢個係佢選擇，好 respect，好 respect。所以佢嗰日講個黃霑嘅 story，我對佢都永遠記得。細侄，我教你2樣嘢，仲要咁多人面前 ，one shut up，two listen，what shut up listen。What？ 黃霑 bro，癲，所以係好。Oh my god！ 嗰集24七 talk 係好好睇嘅，我覺得。好睇，好好睇嘅。你即係好多人睇完之後都喺街真係捉住。喂，啱啱睇完你嗰個鄭丹瑞，好聽喎。攞到嘢㗎，即係會喺呢一啲前輩身上攞到嘢㗎。So good，所以係我好喜歡嘅一集。So good，我覺得我嗰日嘅決定係啱嘅。即係夜媽媽睇完，我即刻揾西瓜，即刻揾你哋，就係想幫手。多謝西瓜幫我哋拎 up 成件事。多謝蛋哥，多謝蛋哥上面，多謝 Mavis。係啦 ，Mavis of course always，thank you so much。Anyway， 寵物先生，德寵先生，sorry。寵物先生係西片嚟嘅，第2集可能，西片嚟嘅，西片嚟嘅。德寵先生，德寵先生。Overall 成個 storyline is pretty good。因為冇乜即係你都諗到㗎啦，都係
頭先我講啦，即係獨居老人，跟住然後由好憎流浪狗到變咗喜歡做埋即係嗰啲shelter 嘅義工添。咁 Amy Lo 就做一個少少極端啦，但係因為佢靚啊，所以咧佢好極端咧，你都唔會覺得好討厭。係因為佢靚啊，所以佢真係靚，好靚。係啊，所以我話如果咁樣，我覺得即係如果聽完尤其是聽完你講嗰啲 behind the scene 嗰啲真 real story 咧，要執一執個樣，即係唔可以咁靚，唔好咁靚，即係咁極端，通常都係。但係唔得嘅，你揾即係公司都唔俾啦。喂，做咩搞到我個女咁肉酸嘅？唔得。咁但係拍戲就拍戲㗎啦嘛。係有時即係佢我冇嘢嘅，我俾佢過嘅，即係嗰啲我冇嘢嘅。冇乜嗱。冇乜大問題嘅套嘢，冇大問題。德寵先生冇大問題嘅，係有啲少少枝節，我覺得可以調整得好啲，同埋都係嗰句，導演唔好咁貪心講咁多嘢。呢個係一個香港電影嘅其中之一個導演嘅弊病。弊病，弊病你識用哦 ，nice。弊病 B-A-I-B-A-N-G。因為第一次做導演咧，都貪心想講好多嘢，但係都唔係第一次做導演擔心想講好多嘢。爆裂點又係擔心想講好多嘢。個導演係好撚勁嘅光頭嗰個咩？哦Lam Chiu Yin。Veteran bro。Calvin shout out，我好中意 Calvin 好撚睇住我嘅。另外一個導演即係其實同佢一齊做。哦 OK。係啊。又係太多線啊！係，但係爆裂點好多線，但係控制到啊！控制到啊嘛！好多線唔緊要，你要控制到啊嘛！係啊！你即係你 That's true。好多線，但係唔係控制唔到，而係講下，冇咗啦！德寵先生有呢個，即係有啲位講下落到嗰個係啊！捉咗啦！冇咗啦！即係有呢啲咁嘅嘢，但係有嗰個場係拍得幾震撼嘅。原來係真係浪嚟嘅，嗰場全部瞓晒喺草地。唔係 CG？ 唔係啊，真㗎原來。bullshit。係啊，真㗎，好撚勁啊！勁喎！勁啊！但係唔係死㗎嘛？唔係，梗係唔係啦。瞓撚晒喺度。瞓喺度扮啊！佢哋揾到幾叻啊！叻啊！哇，咁就個分數線咧就啱高少少㗎啦。係啊，呢個黐撚線勁啊，係啊，所以都幾我以為 CG 有幾個位咧值得大家睇嘅德寵先生。當然蛋哥嘅演技啦，Amy Lo 嘅美貌啦，唔係冇演技佢都有嘅。有，係啦。咁阿井，我中意阿井啊，阿井拍戲。阿井本命演員咯，即係佢做翻自己咁咯。但係佢個感覺到佢個性格係，咦幾得意喎呢條女 ，OK 嘅喎。好睇，佢做呢啲好唔錯。同埋原來有一個新嘅演員嘅戲多過黑哥，就係嗰條僆仔。吓？嗰個僆仔即係俾阿媽鬧嗰個？僆仔咩戲都有佢份㗎。仲唔知？其實唔需要僆仔，無端端加個僆仔俾條線俾你啦。係，你有個小朋友啦。你做表弟啦今次。好撚環保喎，咁呢單嘢用完又用喎。好撚勁條僆仔。好撚勁啊！個僆仔都好戲。僆仔 OK 啊，係。自殺死嗰個嘛，嗰戲做功課。哦，咩年少日記 ？Yeah。又係佢啊，原來。又係佢。勁，個僆仔勁多過黑哥嚟㗎。黑哥減產啊，唔知係咪？揀嚟㗎可能。揀劇本可能。係啊。咁唔緊要啦，我哋唔評論黑哥揀唔揀劇本咯，佢梗係有權揀啦。黑哥係咪先？而家講緊個僆仔。講個僆仔多過黑哥啫，多過新黑哥。新黑哥係啊，新黑哥。新黑哥 is the new black 喎。小黑啊嘛叫。小黑。Lil Black。Lil Black。幾酷啊 ！Lil Black 係。Lil Black 型啊。rapper 名咧，直情係 Lil Black。以為我好撚勁，睇到原來短咁樣細。繼續講，係咯，所有嘢。冇，係有幾個 point 值得欣賞嘅，即係值得大家睇嘅。即係雖然而家可能冇得睇，如果仲有睇，而你而家咁講，你係好中意動物嘅，必須要睇啦。一定要睇啦，必須要睇啦，一定要撐啦。係啊，如果你係嗰啲義工類嗰啲，必定會睇㗎啦，係咪？都唔使再喺度解釋啦，係啦。同埋就算唔中意動物，都睇阿蛋哥嘅。蛋哥演技係出色嘅，佢演繹做得好。出色，佢造型又好，即係完全係嗰啲阿伯黑人憎嗰啲孤僻嗰啲阿伯。所以你唔好話狗，始終我human best friend 啊，要 shout out Little 啊，即係嗰隻狗啊，嗰隻女仔。哇，好氣度呢個，哇，原來咁鬼好氣喎隻狗。
阿 Christy 啊，阿 Christy 同我即係我哇，德寵先生呢套好好戲，我話佢應該提名最佳女主角，跟住佢話我都覺得係啊，係啊，直情你個狗識做戲，嗱咁樣識做戲，原來真係識做戲嘅喎，真係識幾撚勁啊！因為我成日咁鳩會睇啲YouTube Reel 啊嗰樣啦，啲狗可能做錯啲嘢咧，俾主人鬧，跟住佢好似好委屈咁樣 feel bad 嘅 ，pretty crazy actually，即係知咯。Human's best friend 佢知其實。所以個戲入邊嗰個Little 啊，Little 做得好，Little 做得好，Little 真係做得好。跟住仲要係我老婆個 friend 仲要咁經歷呢啲嘢，哇！屌你咪真係好撚犀利，有 feel 啲咯，狗又好撚犀利。所以仲有少少場次嘅，大家趁機會去啦。如果冇辦法嘅話，希望佢會上翻啲串流平台，大家支持下睇下。一定 support 啦。係啊。完之前，我想問你俾你啦，狗 or 貓？我而家養緊啊嘛，我啱啱又養咗2隻新嘅咧，好得意，咁就即係我係其實喺度做嘢啦，出嚟我係好唔想離開屋企咯，真係好唔想，因為佢哋得3個月，我好想睇住佢哋啊玩啊，但係一路大啦，好撚正！你話你搞個阿哥好撚舒服嘅，阿哥咪舒服到呢個妹都望，係啊。搞到阿哥舒服到好似食咗白粉嗰啲導遊咁咯，佢淨係哇，真係嗨到佢啊！跟住阿妹又行出嚟，咦？點解咁得意嘅？係啊，好撚搞笑。係啊，阿哥哥同妹姐啊，而家佢哋叫做哥哥妹姐。Amazing name。係因為同一胎又唔知點樣分阿哥，究竟係阿哥家姐定係弟弟？即係唔知係阿哥。但係哥哥妹姐 amazing name ever。咁跟住不如咁樣，其實係琴晚先改好嘅。琴晚好靚，我都好靚。因為我諗住叫做哥哥，本來叫妹豬嘅。跟住我 friend 琴日即係有啲 friend 知道即刻過晒嚟玩貓啦。跟住就我改名，我硬係覺得好似未係最好。跟住哥哥同妹姐咯 ，fuck yes， 中晒。但係我呢個 friend 係好撚鬧教，即係成日講嘢唔知頭唔知路啊，約佢喂你幾點啊？我要晏啲啊，咁到晏啲啊，喂，咁你幾點啫？我仲係晏啲啊，我屌你啦咩？咁你講實嘅1點啊嘛？你講緊你嘅 friend 就係 Conroy。唔係，同 Conroy 差唔多，講嘢一搞嘅，永遠都係咁嘅。又冇啲中嘅，又唔係好夠義氣嘅，但係偏偏佢突然間琴晚就係，哥哥妹姐 the best， 屌你係咪真係咁嘅？你嘅 friend 十個 idea 9個錯，但係偏偏有一個就中咗，最緊要有個中啫。係真係好嘢。好，德寵先生分數時間，我會俾7分，6.5。又係問我先，都話你講先㗎啦。係我講先，係咯，都話你講先啦。6.5， 6.5，一合格有餘，即係鼓勵佢2位新導演可以繼續拍多啲電影啦，執到多啲好嘅作品啦。趁呢個機會都要講啦，所有香港拍多啲好嘅作品。其實2024都好多好嘅作品。係醒起就預埋我啊，唔好淨係預 Brian 啦，大家唔該 ，thank you so much。記住黐下殺線 comment 啦，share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， 呢個 PayMe 嘅 QR code掃佢，支持我哋做更多嘅訪問。Thank you。有冇咁好戲？德寵先生，我 signing off。Peace。Thank you。